咁其實咧，小朋友未出世之前咧，就喺一個機緣巧合之下啦，跟住就有一啲相關嘅人就介紹咗我，咦，原來有一套華德福教育喎，咁樣知道入邊嘅理念啦，知道入邊好多係唱有音樂啦，有遊戲啦，有藝術啦，即係融合咗落去個學習入邊嘅。咁同埋我會覺得佢哋係真係完全係俾個小朋友去based on佢自己嗰個 nature 啊，去發揮出嚟，去成長出嚟。咁所以嗰陣時其實我已經決定咗小朋友嚟到即係我嘅生命入邊咧，我就要俾佢讀華德福學校噶啦。我覺得啲小朋友啲壓力好大咯。一開始而家就話喂都未開始出世咧，就已經話要學要計劃定學啲乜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小朋友由壓力中開始成長咧，其實你見到而家好多小朋友都抵受唔到壓力咯。咁而同埋而家啲考試制度啊，咁樣令到佢哋啲即係你見到個個小朋友日日都係補習，其實我都唔見有邊一個係會開心嘅。其實你最緊要學啲咩？學點樣學做人咯，點樣學社交啊，同人相處啊，同埋除咗讀書之外咧，就要學下其他興趣咯。例如講故事啊、畫畫啊、即係德智體群美五德嗰啲咯，係啊。我會覺得喺即係華德福入邊入到嚟，哇，好溫馨啦，好靚啦！我覺得每一樣嘢都係藝術咯。咁我自己覺得小朋友嚟咗呢度之後，我覺得佢係好自然見到，哇每一樣即係可能尤其去啲大自然嘅地方啦，喺大自然間嘅每一樣嘢，佢都係佢嘅一啲創作嘅靈感，或者好自然喺屋企做下嘢就會唱歌啦。咁我會覺得一個小朋友或者一個人啊，應該係咁噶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呢度即係華德福學校係俾同學仔自己去 explore 自己，俾自己去 explore 自己中意嘅嘢，因為最重要係揾到自己中意嘅嘢。咁係啦，咁我會覺得呢個真係好適合每一個小朋友咯，係啦。好欣賞你哋嗰個課程，就係真係好多活動，同埋逢星期五都會係一啲即係外出嘅即係戶外嘅活動啦。唔係淨係玩嘅，其實感受到之前係夏天啊，好熱嘅。咁阿仔初 join 呢間學校嘅時候，冬天嗰陣時其實係着長袖衫啦，係即係佢會 feel 到，即係出到去大自然間，其實睇到一年四季春夏秋冬嗰個韻律啊。其實我覺得呢度都係一啲唔係用把口講到俾你聽，而係你真係去感受緊佢即係嗰個世間嘅節奏咯。即係我真係好欣賞係同生命嘅一啲嘢係即係聯繫住去俾佢哋去學習，咁佢哋有感受啦，就會學到咯，係啦。阿仔嚟咗呢間學校之後咧，嗰個作息咧係即係已經唔需要我再去逼佢啊！我都好感恩，就係冇話 iPad 上癮啦。咁到時到後佢真係早瞓，我諗8點半左右會開始即係知道會係去作息啦。總之喺我一個作為阿媽眼中，我自己覺得食玩瞓屙搞得掂咧，其實就係即係一個人類最基本嘅最感恩嘅一樣嘢嚟㗎啦。咁都係啦，都好多謝係啦，好多謝呢度咯，係啦。咁其實如果話哥哥同妹妹對比就係瞓覺咯，因為哥哥咧其實就8點半到啦，最遲9點鐘就上床瞓，同埋佢好快就瞓得着咯。咁妹妹咧就有時係我逼佢上床嘅，咁但係上到床咧都喺度等啊，喺度等到眼光光啊，自然唔知做乜嘢咁樣，可能去到10點或者11點先會瞓咯。我覺得呢個佢哋生活節奏最大嘅差別就係佢哋瞓覺嘅時間咯。德福呢一套真係跟住自然嘅韻律，因應人嘅即係真係人嘅身體嘅一個自然嘅需要去咁樣去設計個課程，可能真係咁樣係啱小朋友啱一個人嘅成長多啲，係啦，係啦。即係阿仔喺呢度學唱歌啦，學玩啦，學玩之中其實係同人與人之間點樣去協調啦，自己用自己嘅幻想。我記得見到有時學校好好嘅，成日 send 啲相 send 啲 video 嚟，呢度我覺得真係好好啊。咁我見到同學仔原來係
共同啊，成班同學係集體用佢哋嘅 creativity。即係唔係單一，即係唔係 individual 啊，係一個群體啦，去幻想一啲玩具，跟住砌咗個巴士出嚟啦。跟住嗰陣時我聽，即係我睇到啲片係哇，幻想我嘟八達通啦。即係其實喺呢度係呢啲其實都係學習嚟㗎嘛，都係學習生活係啲乜嘢啦。咁同埋去戶外，其實學一年四季，春天係咁喎，秋天落葉咯，冬天因為凍喎，要着啲件衫，夏天係咁。其實呢啲嘅體驗都係學習嚟㗎嘛，唔係背出嚟㗎嘛，係體驗出嚟㗎嘛。我會覺得喺呢度真係實現咗乜嘢叫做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咯。我覺得呢度真係做緊呢一樣嘢，即係唔係啲咁複雜，哇要 plan 去咩日本啊 ，plan 去邊度旅行啊。其實去落去公園啦，落去下邊嘅公園啦，即係去水庫啦，見你哋有去水庫啦，有去嗰個林村啦，即係去做呢啲嘢，其實就係學習做之中嘅學習，做中學啊！我好中意嗰次你哋嗰個 Zoom 呢個主題咯，做之中嘅學習，做中學，我好 appreciate 呢一樣嘢咯，係啊。所以我覺得小朋友唔好淨係學習學術上嘅嘢，係啊，其實好多方面係可以係去學嘅。呢度我都想講啊，因為我好欣賞呢度係一間以中國文化為主嘅，即係嘅一間華德福學校啦。我哋係中國人嚟嘅，即係唔可以，即係我哋真係都要 appreciate 翻自己中國文化嘅，要去認識佢嘅一啲嘢嘅。將來人生真係充滿挑戰嘅，咁而係我好欣賞就係喺華德福入邊咧，係唔同，即係喺唔同年紀設計俾佢哋嘅挑戰咧，都係一路幫佢哋鋪排緊佢哋將來真係人生嘅大挑戰嘅，即係都係合適佢哋嘅年紀嘅。如果喺咁細個而係個 challenge 係未啱嘅時候，其實係打垮咗佢哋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一路係建構緊佢哋身體啦、情感啦，同埋係個 spiritual 嗰方面啦。咁我相信咁樣係我絕對相信咁樣出到嚟係會更加 strong 咯，佢會更加堅強咯。喺華德福學校入邊，其實可能當起初係唔係做一啲 academic 嘅嘢，但係我會覺得係咁樣咧，係俾佢哋將來係有力量去行更遠嘅路啊！呢樣先係最重要咯。